不過如果 B 5個人嘅話，我哋就叫埋都靠你。或者 I've been waiting for it. Please enter a ride. OK， 今日我哋玩呢個 Toy Story。我已經成個市有冇？不過你叫都靠你啊！望重機玩死。我玩風劇啊！不過你快12點快入嚟玩啦！因為我玩唔到。12點7，我哋22分鐘啫嘛，好機咁。20分鐘啫，入嚟啊！呢個咩機嚟㗎？大佬你 Toy Story 啊！好機嚟。唔係啊，但係嗰啲故事真嘢，故事 game 嚟嘅，你懂咩啊？懂咩？故事 game 嚟嘅係。懂咩唔係喎？你懂咩啊？靜靜，你望住我 ，look at my eyes。Jenny， Come on，你睇下先，我前好多嘅啊！你睇多4年，睇唔聲俾我哋。我哋玩啦，我哋剩咗4個人啦，4個人啦。而家咁嘅 cringe 嚟嘅你，你做咩入嚟啊？接受。我咪喺度咯。入嚟啦！我死咗唔講數，我聽咗入嚟啦！入嚟啊！過嚟啊！邊度啊？過嚟啊！佢喺度，佢過緊嚟啊！係啊！我哋叫埋 Luca 定 Ethan whatever， 唔係啊 ，Luca 話佢唔得 ，Luca 話都緊課。咁我哋 call Ethan 入嚟啊！我已經10年冇聽過 Ethan 我買水壺啦，聽係咪先？對唔住，咩聲啊？冇錯，點啊？唔係佢，喂！你睇下我喺邊？你喺邊啊？睇下我喺邊？睇唔到你喺邊啊？你望我上面啊！哇！點啊？我望中佢，李正賢。How？ 不過佢唔入嚟啊，先攞嚟4個人玩啦。我聽佢名字，我從來只我聽唔識嘅。喂，快啊！我哋玩4個人啦，都冇5個人，邊度有5個人啊？黐線！入咗先，係邊人講啊？呢個啊，過嚟啊 ！Bro， OK， 係個先。你喺邊啊？超細2年之前。嚇？對上一次同你打機超細。咪開始咗啊！我點解呢個係一個人？哦，你 set 緊咁。我 set 緊。有冇上車？我第2排船。我坐頭彈。我坐最尾。Let's go Toy Story。我識先啊，有啲錯。係咪恐怖今日就係像咩啊 ？Toy Story 啦都話。咁你賭命咧？好多4年，永遠講賭命都冇人講嘢。Jenny， 你睇我出好多先，我 send 咗勁多嘅。真係，我等陣，兄弟你唔好以為我冇睇我 IG Reels 就係介紹呢個 game 嘅先。Bro， 我就睇你有冇講大話。我落車啫。咁而家要點啊？唔知。唔係揾嘢解明。No bro, I'm not playing. 咪咁樣啦。Nah, I'm leaving. 你睇下我而家要走啦。不過你 leave 唔到啊。Oh shit！ 可以行啦係咪？走啦。行。我開咗道門啦，有冇啊？邊個會門？咩聲？好啲冇聲。咁開門咯。乜撚嘢啊！黐線。乜嘢啊？佢個門都開唔到個聲。我哋要攞5個 cloud 喎。係咪有嘢啊？哦。係有嘢啊！Oh shit！你唔好熄咗。我哋要攞嗰啲 cloud。頂！我攞咗咯已經。佢閂咗門啦，會喺出面。我可以 internet。嚇！Oh shit！我哋咪行得㗎啦。中間。行得。Bro！我攞咗喎，你哋邊個未攞啊？我攞咗啦。我拎咗啦。邊個咪未攞？攞咩啊？要 feed 佢喎。冇嘢啦，我有啊。我有5個咁。不過我哋唔係 feed 咗佢，要拎出嚟㗎，係咪？係啊。Oh shit！feed 佢。拎，我乜都冇先。
係啊，俾邊個啊？你有知？ Fit City 喎，係咪要喺出面有隻嘢叫 City 啊？我屌！你喂仲悶咗乜鬼啊？唉！我呢隻乜鬼嘢嚟㗎？乜鬼 ？Oh shit！ Time to get out of here. Time to get out of here！ 哇！呢個咪 Cyrus 啊？點解有啲有得滑鏟啊？哇！喂，你邊？哦，你哋邊？黐線我知咗嘅。Employees only. Let's go in, bro. Go in. Let's go. 啊，會卡。我哋邊啊？ employee。喺度。我要跑啊！撳個 sprint 仔。啊！你衝刺。衝刺。sprint 仔。地津你一係講中文，你一係講數學，你唔好講英文啦。好啊，而家2，而家4。幫你 sprint 過嚟啊 ！OK。Come on。Yo, okay, let's go. I'm done. 我有魔針唔覺得 fuck。Yo。哦，黐線嗰啲嘢。Parkour game 嚟嘅。喂。唔係，我覺得單點解有 boss fight， 即係有 boss 過嚟追咧，我哋就用呢啲嘢跑咯。跟住啊， You made it. 唔係你係執嘢先嘅應該。Listen up. This is excellent. Listen up. Your friend. 呢個係咪 Toy Story 入邊嘅角色嚟嘅？ When he's done hungry, 阿 Will 呢樣we'll 咪 come to see him. 我拎唔到啊先。呢個咪就係嗰個咩咯？呢個係啊。Oh shit！ 呢係咩嚟㗎？我淨依家要條好似咩嚟㗎？ When you get Ronnie Newman, 哦， he gives you that ticket. 要俾隻唔知紅色嘅嘢佢，跟住咧就會攞嗰隻嘢就嘢係咁紅色咁滯嘅。唔係啊，Ooh, that's 要攞個紅色嘢餵佢啊， If you do puzzles, you can stay for longer. 成個影相嚟。跟住就會有個 ticket 啊。 I'll see you later. ticket 咗。不過我哋要行咁多醫生，我而家咪成日嚟。係嘅。係咩？係啩？阿 Will 上車。我錯唔到。啊，得啦。好似佢未開車啊。哦，進入主題嘅而家。都你未玩過。冇啊。You got a friend with me。誒，你叫我哋行嗰又個翻嚟啦。 Oh dear! You're going to miss your deadline. 哦， 22場，點解你咁矮嘅？我有嘢買嘅喎。High School From 邊個仔啫？我點解我哋得6個啦，咁佢先窮嘅。我有梳化坐梳化。不過後面有道門喎，你咪行嗰度。哦，因為點解你會喺呢度出現嘅？我唔知喎，啱啱嚟晒呢度咯。嚇！我求其開一道門先啊！就係因為呢個係恐怖 game 咯，唔好嘈啦，你有飛。恐怖 game？呢個 block 住咗。恐怖 game，而家見到恐怖 game 係 Toy Story 啫嘛。Toy Story 咯。喺嗰邊啊？好肥啊！要 shit 阿 Will 我有開個 description。點解有隻公仔喺度？ Oh shit！ Nah, bro, you're gonna leave me outside. Yo，呢個做咩啊？我呢個有得好佢睇。出唔翻嚟啦之後。咩嚟㗎？哇！嚇死我！嗰個炸彈嚟㗎。知唔知啊？搞乜嘢？喂，點解唔好跟住我？你走咗晒去邊啊？哇！爆炸！喂，停張停喺度，停喺度。妖 shit！ 呢隻咩嚟㗎？跑嘅。 33啊表面。我哋出咗去俾佢先啊！我哋跑會嘥新能，啱跑會嘥 energy。佢有 energy 嘅咩？
哦，有啊，喺下邊。不過話 Will 咧，哎呀，中啦！點喎？你叫佢咩啊？點啊 ？Wrong door。佢行翻嗰條路啊！哦，冇嘢嘅。點啊？哦，得啦，揾到啦。你揾到啲咩啊？揾到啱嗰度揾啲咩啊？快啊！ Oh shit！我見到阿 Will 有啲蟲。咩蟲？有條毛毛蟲。亂啊！ Almost up. Should I start the funeral music, really? 好面。 It's time to get out of here. 咁邊間都邊我都唔知玩啲咩其實。Oh shit！呢係咩嚟㗎？ What the hell is this? Oh my god！我好彩走得快嘅黐線。我得翻佢過緊嚟啊！Oh my goodness, I'm here with you, come on. 你喺邊啊？Oh shit！我見到你啊！Oh Remy 係呢邊走啦，快啲飛！發手啦！ What the fuck just happened？ 永遠都係礦物攞俾人咬喎，啱啱有隻兔仔啊！What the fuck？係啦，即刻！即刻將佢咧執㗎。What the fuck just happened？哦，呢度咪 Toy Story 嚟嘅咩？呢度啊！滴底呢度。喂，呢度啊！都我哋撳咗咩？你撳咗乜嘢？我撳咗綠色掣。呢度啊！哦，你有玩過咯？我覺得你。可能冇啊。你喺邊啊？不過阿 Will 去嗰邊啊？阿 Will 又失咗蹤。係咪喺呢度？你喺邊啊？係啊。我唔知阿 Will，我抌低個阿 Will，阿 Will 喺邊啊？喂，有人冇啦。呢個咩嚟㗎？哦，係咪要放低啲嘢餵佢啊？係啊。點放啊？紅色呢度。我 drop item。點 drop 啊？右上角。點啊？係咪要撳掣啊？你快啲，你放低埋我撳掣。阿 Will 咩？點？哇！呢隻真係 Toy Story 嗰隻。哇！Oh shit！ Bro， 呢條蟲係咩嚟㗎？假如你企入去，跟住哦，呢個真係 Toy Story 嗰個車仔嗰個。喂，呢個係咪 Toy Story 嗰個？邊個？呢個咯。呢個我哋而家，快啲而家翻去，而家買嘢食俾佢。OK， 我哋咪上車。等佢。I'm sorry。What happened？ 我哋太 You're not gonna make it. 我係唔知佢嘢食。即係點啊？我哋會喺時間限制之外餵夠人，跟住餵唔夠佢就過嚟檢查我哋。不過我哋係咪要走㗎？我哋而家？搭車時啊？唔係啊，要跑啊！睇下個山上寫住跑。即係點啊？即係要跑翻返去咯，我覺得。shit！車追緊我哋。你識跑你咁咩？跟住我。我死咗，係但係未完得未完，佢哋未死啊嘛。唔係啊！我寫3有冇啊？出翻嗰邊啊！我喺門口死咗。What the fuck！ 我喺門口死咗。Oh my god! Cross trick！ My wife hates when children wander around. 喂 Get it? Wonder? 邊個 Wondering? 爭邊個？咦？我哋而家重玩過。Minus 咧？咩嚟先？ Minus 咧？哦 ，Minus 冇咁 play again 啊 Bro！ 我走咗啊！去 lift 咗 call 啊！點解嘅？不過話 Will 你都 lift 咗啦。差唔多。用 shit 我哋兩個可以過到嘅。過到就過到，點樣話走就走嘅。係
係咪要 fit 佢？你 fit 咗未啊？ Go find me a 係 woman. 啊， Ew, that one tasted nasty. That's my cutie. 我乜 skip 幾個 tutorial 好嘥時間。仆街啊！去邊啊？你再去。屌佢咩 Bro， no way 寶你呢個都過唔到。哦呀 ，Come on，係咪要 drop 咗呢隻嘢？得唔得？ Want to make it out alive? Listen up. This is Exit. Exits are your friend. And so is Wormy. When he's not hungry, spam the big red button to see him. 我哋係咪要上車？唔係啊。哦 ，press it。哦，你有冇 press 到嘅？哦。Oh my god！呢隻好核突啊！ 煲你係咪玩佢啊？快啲啊！誠實答。今日冇啊。煲啲你識玩嘅好似。識玩點算啊？我識玩。不過我哋今次一齊行啊！不過我哋費事有分頭。唔緊要，我已經記喺電話。好嘅。行啦。借錢啦，冇錢啦，行啦。 Move back. My wife hates when 而家你會聽住有車。 Ah, get it? Wonder? 你分頭得嘅咩？要分頭嘅咩？好似唔係。你執嗰啲執嘢咩咪？你執嗰啲一點點俾佢食嘢。點解咁密集嘅香港？你幽閉恐懼症。哇！咩嚟㗎？what the fuck？小黃人 mini 人嚟喎 ，Toy Story 有 mini 人嘅咩？係啊！喂，啲人咧？得未？喂，好似我個 stack 有啲滿啊，好似。唔係呢個，唔係呢個。慢。不過唔好開錯門啊！啲兔仔會捉佢。Oh shit！ 你雀仔。Oh shit！ 你雀仔。邊度啊？唔知啊，好似追住我嘅。哇！佢咩？我用機關槍。煲你邊啊？呢個咧？我唔知啊。好 shit！ 你喺邊啊？我喺 lobby， 我喺 lobby。我係一個人。我而家有1、2、3、4、5，我有5隻。我有幾隻？我見到你。Oh my fucking god！嗰隻蜘蛛啊！因為我哋要行啊，我哋要俾錢嘅。Oh my god！小黃人。佢會點㗎？Oh shit！ 佢打你！走啊！Oh shit！ 小黃人！走啊！Oh my fucking god！你死咗！竟然俾你打先。不過咧，靠你啊，寶！哦，唔係啊，我未試。佢有3條命。我哋得啦，死我！好似嘢走出嚟，嗰綠色嘢走咗出嚟嚇死我！不過，點解？ Time's almost up. Should I start 不過我哋要點講啊？ early? 其實係要餵到佢以前飽啊！不過我哋要行邊啊？滿咗。佢條友去邊啊？不過佢行得咁鬼快，咩西瓜？邊個睇？What's that？
Yellow 邊 machine。度啊？ Oh my god！我聽好詭異。哦 ，Magnus 開咗個綠色燈嘅，好似咩嘢啊佢開咗盞燈嘅，我記得。定唔係佢撳咗粒掣嘅？ ？Magnus，係啊，佢撳咗粒掣嘅。我哋頭先都冇玩到呢度。有啊，佢話佢撳咗粒掣嘅。我哋頭先有玩到呢度咩？咩啊？嗰隻我哋跟住嗰隻行咗咪？冇玩到呢度喎。邊鬼度嚟嘅？時間一到咧，我哋就俾人曲㗎。好似我揾到啦！啊係喎，真係揾到。我到咗啦！得。好似我哋未上車。係咪呢個識別應該㗎？係咪上得？上車！上咗，快啲上！撳 press 掣。OK。用。啊咁就完㗎。唔係，應該唔係，我應該入下一關。Bro， 死循環。你玩啲乜 game 啊？哦，佢有好多個 level 嘅，what the fuck？ Time to get out of here. 哦。咁重。不過我哋唔係要跟嗰隻蛙走嘅咩？係咩？唔知喎，我哋唔係要跟佢走嘅咩？我好 repetitive。哇 ！The exit have been found。Oh shit！ 哇！不過嗰隻炸彈。哦！哦，好笑！黐線，佢有面前跑，我跟住嘢又唔俾佢走啊！喂，你過去跪佢啦，快啲！ Yummy. 不過淨係得嗰隻白色。 Time to get out of here. 跟佢。What the fuck？ 不過嗰隻黃撳炸彈。Oh fuck！ Bro， 嗰度門擋住啊！佢去邊啊？Bro， 佢做咩走緊嘅？即係點啊？哦，要咁樣嚟。而家唔夠咩？等你唔好跟住。佢要幾多個啊？機，佢話機喎 sell more。哇！我哋架車下面好似喂呢度有啦，直接喺度攞啦。喂，你唔使出去啊，呢度有啊。都應該夠啦。點解佢唔係淨係要紅色啫？唔係冇講啊。係咪？睇下夠唔夠先。應該夠嘅，因為我哋頭先嗰啲一隻幾廿嘅，佢呢度仲要多50啫嘛，都唔使。老師，我哋咪要通關我。假如唔夠就好笑啦。應該夠。機。 Oh no! You're not gonna make it. 夠我。 Favorite part. 哦，呢個 game 乜鬼 game？Oh shit！Let's go！ 有，我哋兩個都可以贏到。我睇我哋個故事劇情入邊，阿 Magnus 同阿 Will 已經俾人 ban 咗啦。哦，呢個邊度嚟㗎？喲，你到咗啦？邊度嚟㗎呢度 ？The fuck！ 今次你頭先好耐之前同我講話咩 shut up Squash？ 係啊，我驚阿 Will 嚇親。
喲，哇！有 server 嚟嘅呢度。咩嚟㗎 ？scanner？scan 誒？哇！哇 ！What the fuck is that？ 走啊！Oh shit！ 我死咗，以為要撳嗰粒掣，你快走，你快走！走啊走啊走！我睇住佢，睇住佢，我教你，我教你。走啊走啊走啊！我以為嗰粒唔使嗰粒紅色掣，我以為要睇嗰粒。開門開門 ！Oh shit！ 原來要撳嘅。唔係應該有得復活，應該有復活。我哋有2條命。有啊有啊，仲有1條命。我識玩啦，要撳嗰啲紅色掣啊 ，OK。佢唔係好快嘅啫，頭先你嚟會有掂到你嘅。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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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at the fuck？ 我死咗，我哋頭先擋住咗，我睇唔到條路。快走快走！係啊，因為你頭先擋住我，轉唔到身啊！你嗰個死人白頭髮啊 ！Oh shit！Oh no！ 我哋剩翻條命啫。Oh fuck！ 我諗你試下抖開條條件。唔係，係我頭先見到你擋住。喂，今日，等我走一走。我睇唔到條路。我捉我又跌咗街。我睇唔到條路，好難睇呢條路。OK， 有，咁 OK。哦，仲有嘅。因為佢頭先第1人稱我好難睇嘅，你係咪第3嘅？佢係咪你 first person 嘅？佢冇得地，好難玩啊咁樣，我睇唔到條路喎，因為佢縮到好細嘅嗰個鏡頭。有啊，有要撳啊。係 ，OK。好緊要好啊！好有壓迫感啊 ！Oh fuck！ 嚇 ！Bro， 死得咁冤枉嘅！我俾咩嘢打死咗？你俾個錘仔打死咗。Oh shit！ 呢個應該我哋最後一條命咯。我頭先嗰個又死有警過你。我睇唔到啊媽媽。嚇你未撳？應該撳咗。我成日都睇唔到佢啲橫線。未，係。Oh what the fuck！ 我死咗 ，what the fuck！ 好豬唔開心。佢未到。如果我唔得啊，佢未到，佢上到嚟咗 shit！ 你快走，你小心啊呢個錘仔。係有啊，你唔好車中。係啊，行啦。Oh fuck！ Bro， 又 OK 啊，驚人唔好啦，好難玩啊！唔玩。黐線！乜鬼啊 Toy Story？ 好難玩啊！你驚？我用電腦玩，我用電腦玩就贏咗。啱啱嗰其實唔難，但我用 arcade 好難玩。